我哋又繼續我哋嘅backtest 試 model 嘅時間啦。咁今日要做嘅 backtest 咧就係1月9號啊。1月9號做嘅 section 咧就係 New York AM section。我哋 trade 嘅 symbol 咧就係 MNQ 啦。我哋用嘅 time frame 咧就係 1 hour 係 higher time frame， 5分鐘係 lower time frame。咁我亦都有畫低咗啲 key level 啦，同埋畫低咗啲 market structure 嘅。咁我哋見到啦，尋日就係喺呢度做咗有個 low 啦，咁然後 draw 咗一啲嘢，然後就開始向上啦。咁係不斷出咗一啲未有 market structure shift，但係出咗啲minor 嘅 breakout structure 啦，minor 嘅 breakout structure。咁佢上到頂嘅時候咧，就 draw 咗呢個 order block， 然後入咗係上一個 order block 嘅啱啱掂一掂到啦，然後就做咗個 reversal 喺開始之前。咁你見到啦 expansion 咩 expansion， 咁佢就係大軍落嚟啦。咁而我希望咧，第一個咧佢就係會 respect 呢一個 order block， 呢個 one hour order block 啦，因為佢上邊係 one hour 嘅時候，我希望佢嚟 respect 呢一個啦。第二個嘅話咧，就會係下邊呢一個 tip， 佢好大嘅機會咧都會落嚟 draw 埋，都未定嘅。咁呢一次過咧落晒嚟 draw 晒呢一堆嘅 liquidity， 咁啊最尾咧就係會俾呢一個底咧 respect 嘅。呢個就係我嘅諗法啦。而喺開始之前咧，其實你已經見到佢啦 form 咗一個好細嘅 change of character 啦，minor 嘅 change of character 啦。咁我希望佢咧就係有一棍落去啦，或者係下一棍咧就回翻上去呢一度，咁就可以俾我有一個 entry model 啦。which 唔係我哋今日即係唔係我哋做開嘅 tap and go 嘅 entry model 嚟嘅。如果我想 focus 喺 tap and go 嘅 entry model 咧，我係希望佢咧落到嚟 draw 咗呢一個之後一 take， 然後就向上繼續行。咁個 structure 咧亦都係冇變噶嘛喺呢度。如果呢度係向上，如果呢個係一個向上嘅 swing， 只要唔打破呢一個底，咁我哋都係繼續睇向上嘅，只不過佢有一個 deep retracement 咁解嘅啫。OK， 好，咁我哋即管嚟試下。係啦，如果睇呢個 swing 就好合理啦。如果由呢個底望上去咧，走翻落嚟呢個 OTE 位啦，0.2925就係高登鬆啦。呢個位就會係一個draw liquidity 然後 reversal 嘅位。好，咁我哋 target 咧，我哋知道個 entry 位喺如果喺呢度啦，或者係呢度 tap 咗個底啦。佢可能唔 tap 個底，就係摸呢個走都有可能。咁個 TP 位咧，我哋就會望到上去 previous day high 啦。其實唔係 previous day high，係再前一個 day 嘅 high 啦。
我話上去摸一下呢個 order block，which 我覺得係有機會嘅，我覺得係值得一試嘅。好，咁事不宜遲，我哋就即刻開嚟睇下究竟會唔會係咁。首先我哋就要 set 一個呢度可以買兩張，35點買兩張，連埋 order buy，好就係咁。咁然後我希望佢就係落嚟嘅時候 trigger 到佢啦，buy limit。咁然後我哋嘅 model 咧就係喺呢個係 key level。呢個位就係 Tap and Go 嘅 entry model 啦。好，1分鐘佢就落嚟 draw 咗呢一紮，draw 咗呢兩個。咁我希望佢再落嚟 draw 多個，佢 respect 咗呢個 order block 啦，然後就應該就係向上 reverse 咗上去嘅啦。佢會照到你呢個情況，咁我可能就喺呢度就走咗都未定。咁我哋睇到幾棍，佢呢度又 reverse 落嚟啦。咁如果我哋頭先喺呢度有做過向下 trade 嘅 entry 嘅話咧，就可以向下 trade，可以喺呢度入市。呢個就係 reverse swap and reverse 嘅 continuation 嘅 entry，就係呢個 FVG，佢 tap 入嚟就可以 sell 落去。嘅話，你可以喺呢一棍呢一個黑色 close 嘅時候 sell 落去，然後做個 stop loss 就擺喺個 tip 嗰度。咁 sell 落去嘅位咧就會係翻target 位啦。但係因為我係望向上嘅今日個 trend，因為今日個 trend 全日都係向上嘅時候咧，我係繼續望向上嘅時候咧，我就唔會考慮做落嚟啦。我哋睇下佢會唔會入得到市，還是係 consolidate 喺個市場度 consolidate 喺個開市前嘅嗰一段 swing 嗰度 consolidate。好，呢一棍就幫我哋入咗市啦，入咗市咁其實好近我哋個 stop loss 位㗎，佢啱啱好掂到一半嗰個 order block。咁我哋將個 stop loss 就擺喺個 order block 嗰度啦，order block 嘅底 TP 嘅位咧就擺喺睇到唔到？點解會喐佢唔到？OK，let's try again。我哋嘅 TP 位試下擺上嚟呢度睇下擺唔擺到。咁 stop loss 嘅位置就擺喺呢度。咁就一個 RR 就係11點幾，137蚊換1500蚊。好，咁我哋就可以試下佢係咪要 confirm 定乜嘢啊？點解佢唔咩嘅？佢個 trigger 唔到，唔俾我
俾我 set TP 即係咩原因啊？哦，OK，佢只可以俾我喺呢邊 set，唔緊要，咁我哋就喺呢邊 set 啦。OK，大概就係咁。好 set 完啦，咁我哋就睇佢，我哋就睇佢喺5分鐘嗰度行啦。OK，佢一棍就上咗去，然後第二棍就上5分鐘，第三棍就 swipe 咗，然後翻落嚟啦。咁而呢個向下嘅都 form 咗 IF3G 啦，咁其實可以 anticipate 佢向上，但係佢向上之前會唔會落翻嚟呢度 feel 翻呢個 F3G 咧就唔知。咁我哋又睇到幾棍。哦，nice，咁佢係 draw 咗呢個 liquidity 啦，然後就係 sweep 咗嘅，哦唔係，係 break out 咗嘅，sorry。佢 break out 咗嘅呢一個係 form 咗，已經 form 咗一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啦，form 咗個 change of character，然後呢度 break out 咗，連個 order block 都 respect 埋，disrespect 埋，咁我可以好充分咁樣有充分嘅理由認為同埋有信心啦，就係佢會繼續向上行啦。咁就一路可以全部 break 晒呢啲嘢嘅，咁我哋睇下得唔得啦？呢扎全部都變晒做，全部都變晒做 IF3G 啦。好，我哋睇下佢上去呢個 DF3G 有咩反應啦。今次第一下就 sweep out 咗啦，然後落翻嚟 retrace，咁佢會唔會究竟會落翻嚟呢一度 retest 啊？retest 個 F3G 再向上啊，定係會落低啲咧？好啦，佢落翻嚟呢一個 IF3G 位，回踩咗啦。咁回踩咗我哋咧，就睇下究竟佢入咗咩？好，回踩嘅話咧，我哋唔希望佢落到咁 deep 嘅，我哋希望佢係呢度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我哋就係希望佢係喺呢個 break of structure 嘅鬆，喺呢個鬆嘅上半段啦。即係而家呢個 F3G 嘅位咧，就 respect 咗就向上行㗎啦。咁我哋睇下有冇可能啦。如果唔係咧，佢再落嘅話，就會係呢個 order block 會踩前頂。好，嗱，我哋見到佢 respect 咗啦，咁就開始 form 一個 reversal 啦。好啦，咁啊開始走入去呢個，走翻入去呢個 daily 嘅 IF3G 嗰度，然後就 sweep 有個 break of structure 啦。呢度有個
呢個都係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 嚟嘅。好，咁我哋睇下佢。咁我 expect 咧呢個 break of structure 裡面嘅一啲 key level 咧係會 respect，然後就可以繼續拱個 price 上去嘅。好，就好似呢一個咁啦，又 form 咗個細嘅 break of structure 啦。呢度就有個 liquidity 喺度，佢都入咗個 fair value gap 嘅位。咁可能咧，我哋就要將個 target 咧，因為而家都1點鐘啦，呢個，咁我哋可能就將個 target 咧拱落嚟一半嘅一半個 fair value gap。其實都唔係，我都係覺得佢係會上嚟呢個 fair value，上嚟 draw 翻呢個頂嘅。咁我哋睇下佢究竟會唔會今日行得到 retest 咗個 FVG 啦，respect 咗啦。咁然後就喺呢度開始橫行啦，喺呢個 FVG 就行唔到出去啦。好，到3點零鐘嘅時候咧，佢就上到嚟呢個 FVG 嘅一半啦。咁我希望佢就係可以再上到去，上高少少咧，就上 draw 埋呢個，上去 draw 埋呢一個頂嘅。咁我哋睇下佢今日究竟行唔行到啦？4點前，結果係唔得㗎。如果我哋行到5點的話，係啦，咁啊無奈只可以係喺呢度就食咗佢啦，TP 咗佢，只可以喺呢度 TP 咗佢啦。然後佢就到唔到我哋嘅頂。咁我哋最理想嗰個 TP 位咧會喺邊度咧？最理想嗰個 TP 位咧就係應該 suppose 係呢個位嘅，即係我哋target得太遠啦。其實上嚟呢度都係合理嘅，但係會要等好耐咯。即係譬如我哋呢個 trade 本身係想開市到12點就完嘅話咧，咁我哋就唔可以 target 咁高啦，因為佢始終走嘅幅度有限。咁所以咧，只可以 target 到去前頂啦，previous day high 啦，我諗已經係極限啦，即係話 previous day high 再要加多少少，咁就行到上嚟呢個位，咁就已經係最頂晒啦。好，今日分享就係大概係咁多啦。咁個 RR 大概就係、大概就係8左右啦，或者如果我 target 喺呢度就7左右啦。咁就247個 tick。咁啊，我哋個 entry model 就係喺呢個位，就做咗一個 tap and go，咁啊 draw 咗一個 minor BOS 嘅 liquidity，就係呢一個。咁啊，draw 完之後咧就 tap and go，咁就向上衝，就係咁啦。好，我哋下一集再見。